今日我哋要講一個關於時間、思念同埋愛嘅溫柔故事，叫做忘了時間的婆婆。屋企有塵堆積嘅時候，唔好急住掃走佢啊，等佢安靜咁守喺你身邊，陪你一齊經歷生活入面嘅悲同埋樂。有一位婆婆，佢同公公一齊相伴咗整整50年，直到有一日公公離開咗，婆婆喊到淚如雨下，好長一段時間都平復唔到。50年啊，到底有幾長？50年嘅快樂，50年嘅回憶，隨住輕煙慢慢散晒，當兩隻緊握嘅手有一隻突然消失咗，剩低嗰隻就會變得好沉重、好孤單。離開公公一日就係一份痛楚，1000日就係1000份痛苦。婆婆覺得忘記日子、忘記時間就唔會記得咁多痛楚啦。從此之後，屋企嘅日曆就永遠停喺7月27日，嗰日係公公離開嘅日子。因為擔心婆婆一個人喺屋企會寂寞，佢嘅仔女都返屋企照顧佢。大家見到每日都係7月27日，都覺得好古怪。有次個女想撕走日曆，讓日子重新開始，婆婆反應好激動，件事就咁作罷。之後大家就過咗好多個特別嘅7月27日，明明應該係盛夏，大家卻要着住厚身嘅毛衣，又會喺7月27日慶祝聖誕節，一齊食火雞大餐。就算放肆咁喺7月27日連續3日3夜追劇，醒返之後又係另一個7月27日，連婆婆嘅生日都變得唔確定，係大咗1歲定係仲未夠1歲，大家都被搞到有啲糊塗。有一晚，仔女都出咗門，剩低婆婆同埋一粒塵，佢哋一齊傾近幾次7月27日發生嘅趣事，回味屬於今日嘅快樂。講到興高采烈嘅時候，外面傳來新年鐘聲，原來今日係1月1日。新一年嘅開始，距離公公離開嘅7月27日已經過咗30048個鐘。呢一刻，婆婆一直努力保持堅強嘅心，終於鬆懈咗。喺新年鐘聲嘅伴奏下，眼淚徐徐落下，因為鐘聲提醒咗佢，時間一直都喺度流緊，從來冇停過。我唔想，但公公喺我腦海入面嘅記憶已經慢慢退去。婆婆喊住講，我開始忘記同佢去嘅第一間餐廳叫咩名，忘記佢向我表白時嘅羞澀樣，忘記佢求婚時送嘅係咩花，忘記婚禮上佢同我講嘅誓言，忘記同佢旅行時迷路係邊一年，甚至忘記佢喺被窩入面偷放嘅臭屁味。公公同我講過，佢走之後只希望我憂傷一日，就係7月27日呢一日，但我同佢講我做唔到。所以佢為我諗咗呢個辦法，讓我停喺7月27日，等我傷心傷到夠。但原來無論我玩幾多次呢個把戲，努力將公公離世當成尋日發生嘅事，時間都係殘忍咁一點一點咁流走。聽完之後，沉唔出聲，走去抽屉度出一本超過1000頁嘅日記，原來係公公生前交託俾佢，專門記錄婆婆每日嘅生活。自從公公離開之後，其實呢1000幾個快樂嘅瞬間，你都活得好精彩奇。曾溫柔咁安慰婆婆，雖然過去嘅記憶變得有啲模糊，但都係公公留低嘅痕跡。呢啲痕跡唔係時間可以輕易洗走嘅。你中意食左邊嘅燒鵝髀，握筷子嘅手勢好正宗，張床仲係放住2個枕頭，仲習慣將飲過茶嘅杯倒放喺籃入面。記憶會褪去，但發生過嘅證據就係實在。呢段日子，我見到你愈來愈多由心而發嘅笑容。公公雖然唔喺度，但佢已經從你嘅腦海走進咗你嘅心入面。日記嘅最後一頁係公公寫俾婆婆嘅說話。我明白我嘅離去會令你個心好似被挖咗個洞，持續傷心會將你個心不斷摧毀。如果可以，請為我傷心1日就好。由嗰日開始，我會一直住喺你心入面嗰個洞入面。我會喺度放一張大床、一個書櫃、一張椅，喺你心房入面住得舒舒服服。嗰陣，我哋一齊睇滿天星星，好嗎？讀完呢段說話，婆婆好似細路咁痛哭，一直喊到天光。清晨，窗外傳來雀仔叫聲，暖黃嘅晨光慢慢照入屋。婆婆合上眼，安然咁睡去。仔女返屋企之後，見到牆上嘅日曆變咗樣。7月27日嗰頁被撕走咗，今日係新一年嘅1月2日，而撕走嗰頁日曆就好好咁夾喺嗰本日記簿入面。呢個漫長又傷感嘅7月27日，終於完結咗。其實時間唔會抹去愛，只會將愛變成另一種形態。
公公冇離開，佢住喺婆婆嘅心入面，住喺每一個生活細節入面。就算記憶會模糊，愛嘅痕跡永遠都喺度。佢會變成你嘅笑容，你嘅習慣，陪你走過以後嘅每一日。喜歡記得點讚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下次仲有更多兒童圖書同大家分享。多謝。